有一日，小豬走咗入森林，發現森林裏面有間超神奇糖果鋪。狸貓叔叔，超神奇糖果鋪有咩糖賣啊？只要食咗鋪頭賣嘅糖，就會有神奇嘅事發生㗎啦！真係會有神奇嘅事發生？好甜啊！不過咩事都冇發生啊！小豬一邊食住糖，一邊話：叔叔，呢粒都唔係神奇糖。狸貓叔叔笑笑口咁話：你試下舉起呢嚿大石頭。唔得啦，嚿大石頭咁大。小豬一邊咁講，一邊試下舉起大石頭。小豬真係舉起咗大石頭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呢粒糖真係好神奇啊！睇下，真係好犀利咧，係咪？呢粒係神奇大力糖，可以令你變得力大無窮。但係小豬食完粒糖之後，哎呀！佢再搬唔喐嚿大石頭。一食完粒糖，神奇嘅效力就會消失。小豬，跟住試下呢粒藍色糖，佢嘅效果都好犀利㗎。狸貓叔叔一邊咁講，一邊將粒糖放咗入小豬個口裏面。小豬食咗粒糖之後，都係乜事都冇發生。不過狸貓叔叔又話啦：小豬，你試下大叫一聲。小豬試下發出一啲噗嘅聲音。啊！呢粒係神奇獅吼糖，食咗呢粒糖就可以發出獅子嘅叫聲。真係好犀利啊！啊！連小豬都嚇咗一跳。但係小豬食完粒糖之後，果然小豬就變返原本嘅聲音。我哋再試下呢粒綠色糖，呢粒都好犀利㗎。狸貓叔叔咚一聲將粒糖放咗入小豬個口裏面，然後噗噗，小豬竟然消失咗。原來係咁，呢粒糖可以將我隱形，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小豬超級開心。當小豬食完粒糖，只係聽到噗一聲，又打回原形。小豬，跟住你食呢粒糖啊，真係超級不得了。狸貓叔叔講完，又將粒糖放入小豬個口裏面。點解會咁嘅？小豬竟然變成大野狼。點呢？呢粒糖係咪真係不得了呢？太犀利啦，叔叔！我想買3粒紅色糖，1粒綠色糖。狸貓叔叔將小豬買嘅糖裝入個樽裏面，然後話：我再送多粒神奇平安糖俾你。如果你遇到麻煩，即刻食咗佢，就會發生一啲令你驚訝嘅事㗎啦。狸貓叔叔講緊嘅時候，都將白色糖放入個樽裏面。多謝你啊，狸貓叔叔！小豬講完就笑呵呵咁走。行行下，小豬腦裏面閃咗一個鬼主意。嘿嘿，等我嚟整蠱下先。小豬一口氣將3粒紅色糖放晒入口裏面。跟住變成大野狼嘅小豬，將森林裏面嘅動物嚇到四圍匿埋。
我係大野狼，我要食晒你哋。啲動物嚇到好驚，嗌晒救命咁。大家都以為我係大野狼，都唔知道我其實係小豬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喺樹蔭度跳咗一隻貨真價實嘅大野狼出嚟。唔得唔得，你太渣啦！你咁樣做，連一隻兔仔唔係連一隻老鼠都捉唔到啊！小豬冇諗過會遇到真嘅大野狼，佢呆下呆下咁樣順住大野狼嘅説話問：咁要點樣做先好啊？跟我嚟，我教你。大野狼完全冇發現眼前嘅同伴係小豬扮嘅。咁就拜託你啦。小豬雖然咁講，其實早就嚇到成身震晒，心裏面好驚，好想快啲甩身。原來大野狼帶小豬去嘅地方竟然係大野狼鎮，周圍都係大野狼。咦？奇怪啦，我好似聞到小豬嘅味道嘅。係啊，聞起嚟好似好好食咁啊！味道，好似喺呢度傳嚟嘅。於是好多大野狼都向住小豬身邊聚埋嚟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哎呀！變成大野狼嘅小豬，呢個時候佢條尾變返原本攣曲嘅樣。喂，你哋睇呢隻嘢怪怪地。呢隻嘢身上面有陣豬味啊，好可疑喎！唔止咁，小豬竟然連手腳身體都變返原本咁嘅樣。大件事啦！小豬好慌張咁將綠色糖放入口裏面，然後小豬隱咗形，所有大野狼都見唔到小豬。趁而家咁快啲返屋企先。但係大野狼聞到小豬嘅味道，加上呢個時候粒糖已經食完，小豬原本隱咗形嘅身體又再出現返喺大野狼面前。哈哈，捉到啦！小豬心諗：你真慘啦！忽然佢又諗起狸貓叔叔講過嘅説話：食咗呢粒糖就會發生一啲令你好驚訝嘅事㗎啦。於是小豬好快咁將粒白色糖放入口裏面，跟住小豬竟然漸漸變得越嚟越大，越嚟越大。大野狼全部都嚇到好驚，一邊大叫救命，一邊好慌張咁喺小豬兩隻腳之間揾路走。小豬鬆咗一口氣，然後話：超神奇糖果真係太神奇啦！不過以後我都係食返普通嘅糖算啦。小豬講完之後，放心咁笑起嚟。